耐冇見，想揾你食飯嘅嘛。然後咧，冇㗎。請我食飯。請你食飯有咩所謂啊？我呢啲小朋友嗰陣時俾你照顧咁多，係咪先？即係我雖然受得起係咪？有多啦，點啊？你係唯一一個喺船底係會俾貼士外賣嘅。係咩？你係教咗我一樣嘢，係有啲好事又或者好簡單少少嘅嘢，係可以令到大家都快樂同開心。呢個係好難得。有冇食過呢間嘢？冇。完全冇。冇。有冇啲咩唔食？牛咯。牛都係嘅，我記得你咁多年都係唔食。係啊。其實點解唔食牛？其實係關拜神啊定唔知咩嗰啲，唔關事。咁我本人係愛動物啊嘛，咁我都係想，其實我自己嘅目標係慢慢減嗰個種類，我會一路減個種類。其實我而家好多種類都唔食㗎啦，即係你意思係偏嘅就唔食。肉類呢樣嘢，你盡量都唔食。係啦，即係我覺得人唔使食咁多嘢。即係簡單啲，我有試過真係食素嘅，但係我身體好似怪咯，總之每一次都係怪咯，同埋情緒同埋身體都怪，可能未適應到。咁我覺得我又唔想 push 得自己好緊要，咁但係我就會牛，我覺得真係好有靈性嘅，唔係代表其他動物冇啊嚇，但係我一步一步咯。牛同羊我都唔食咯，好多啊牛、羊、鵝、乳豬、乳鴿，即係雞。雞我食嘅仍然，即係淨係食雞豬咯，基本上其他好多嘢都唔食，咩蛇啊、古靈精怪嗰啲嘢咧，嗰啲避啦避啦，就嗰啲就唔食咯。即係盡量減咗個口福先嚟先。係啦，即係唔使食咁多嘢，同埋你唔食嗰樣嘢，到你見到佢咧，有時去旅行見到佢時候咧，喂個心好舒暢㗎。我唔想好似啲人咁做多嘢玩咧，即係玩完邊個要食佢？即係好似我上次去台中見到大堆羊，我好開心，我唔食你嘅，我唔食你嘅，我就好似好個心好自在，同佢哋。又係喎，呢件事係。我覺得好黐線啊！嗰啲呢頭玩完嗰頭走去食佢嗰啲。咁樣咯，即係我未做全部嘅，我有試過嘅，但係我真係好唔舒服。我冇諗過你呢個諗法，即係你諗下，我去完牧場，但係轉個頭食漢堡。係啊。其實我又冇諗過係。我有種好舒服、好坦然嘅感覺，好難形容俾你聽嘅，即係我好爽啊！即係我見到佢，我係唔食佢，我好開心，我自己都好開心。同你出嚟食飯，其中一樣嘢係因為約咗個舊朋友，佢開咗壇嘢，而我又見到你呢排有啲事幹，想揾人傾下偈。都唔係啲牌㗎啦，好多牌㗎啦。唔係啊，咁啱見到，即係我哋識嗰陣時，其實已經係講緊10幾年嘅。你嗰陣時養嘅貓啦，阿豹啊嘛。你仲記得？記得。阿豹係我第一隻阿豹都走咗好多年。我記憶中你有講，你有喺 social media 睇10幾年。係啊，你識佢嘅時候，佢老㗎啦已經。我都係記得。係啊。但係呢個名我一定記得。好出名我個仔，好似個個都識阿豹咁啊！因為嗰陣時我真係佢係我第一隻，同埋嗰陣時我得一隻嘛。雖然係過去，但係見到你仲掛住佢，唔知點解我係有一種情緒見到喺度。唔係嘅，因為之後我開始救動物，我真係養咗好多動物。我哋之後經歷好多，或者都好頻密地經歷呢樣嘢，其實係會累積個情緒啊嘛。反而豹豹，我覺得因為每一個動物走都真係唔同嘅，人都係。豹豹係我比較少啲遺憾嘅。第一，佢真係年紀真係夠得老啦。第二就係佢冇乜辛苦。佢冇suffer一段好長嘅時間，佢都走得好快，咁所以係唯一我覺得比較我會掛住，但係我冇咁遺憾。但係之後我發生過好多覺得好遺憾，即係覺得自己好渺小咯，即係好多嘢你改變唔到、做唔到、幫唔到，你好似眼白白望住佢辛苦嗰種感覺咯。咁所以好似就算你好努力，你都好似最後都係好遺憾。同埋好似個遺憾唔走啊！有好多人係會想留住呢啲遺憾，但係同時間呢啲係一啲好
好重擔嘅包袱。我唔想放低，我亦都唔想人叫我放低，因為我從來冇諗過要放低，我只係想共存啫。啲人聽落係負面，又或者有情緒都好啦。不過係啦，我就係想講，其實有啲嘢係可以共存。係啊，我點解何必要逼自己？我一定要等低嗰樣嘢，當佢唔存在或者冇發生過。因為呢啲係呢呢啲係必然啊嘛。係啊，呢啲事件係必然。係啊，我哋都會有呢一日，而只不過係我哋身邊有啲唔同嘅陪伴者。其實可能喺呢一刻突然間就會離開我哋，咁你唔知㗎，係啊，咁所以等我哋嘅朋友到埋先，因為呢件事我覺得其實唔好咁啦，你識佢嘅 ，OK，朋友嘛咁梗係識㗎啦。你而家係咪點啊？睇下佢去到邊啊？梗係啦。喂，搞咩？搞咩啊？喊你咯！你，我做乜突然間要上嚟揾我？耐冇揾嘅你啊嘛！哦，呢支係咩嚟嘅？小緊拍緊㗎，拍緊啊！知道你開咗呢壇嘢，想揾你同佢傾下偈。不過你都識嘅，你就得。誒，到啦，條友。咦，我同你調位，等你見下佢先，等得我把聲嗰個。咩事？點啊你？知咪我啊？我都唔知點樣介紹好。你而家搞緊一壇嘢，個場啊好靚啦。係乜嘢咧？係點樣？係叫做乜嘢咧？咪要派片？喂嚟啊！哇，咁老土嘅你。佢係行呢個路線。派下片，哎呀，喂，幫我指教。佢後生嗰陣時都冇後生過，佢都係走呢路線。哇，拍嘢㗎！你唔知我而家拍嘢咯，一向都拍嘢啦。雖然我以前唔出樣啫。放心，我唔係庸醫嚟嘅。我仲話你唔派俾佢。係多指教。我唔係庸醫嚟嘅，放心。我信得過你嘅。係啊。雖然咁耐冇見，唔知你有冇變壞？定係變翻好？本身變翻好啫，佢以前唔壞嘅。本身都冇壞過，冇壞過啊嘛。咁即係點啫？即係你係做咩啫？我係做催眠治療。咁啊，亦都有做教催眠治療嘅導師。我唔使學，但係我想被催眠。好。而家興嗰啲係嗰啲嚟㗎，豉油嘛，我知啊。誒，你有睇喎？真係咩喎？你可以想瞬間催眠都得嘅喎，啲我想食咗嘢先。催眠係冇試過嘅。冇啊，我一路都想試㗎，不過唔敢周圍求其揾個人試。我大概知佢係一個咩人，咁我會願意啲講。佢自己心入邊放咗好耐嘅嘢，一次過話晒俾我聽，即係佢毫無保留嘅。如果你想打開門嘅話，請你喐一喐手指。如果你都已經同佢哋道別咗嘅時候，請你喐一喐手指。係咪仲有啲乜嘢未同佢哋咁多個講晒啊？我都唔知點形容。我而家仲係好沉重咯。